阿姨，屌你老婆個臭閪！你識唔識聽㗎？我係講我冇入過淘寶網站行過，我係知道有人買咗花旗芯片，好似泥沙咁碎嚇。你特登又捏做又做畜生！屌你老婆個臭閪！將你老婆個臭閪嘅骨子公撲你個臭街！你再鍾意扭曲多啲事實去講啊，撲你個臭街！有人會睇你點死未知啊！畜生！又屈咩大仔攞過一次錢又一次，你嚟安排啊？你俾到過一次錢我話撲你個臭街！我使咩佢俾啊？將來佢1蚊都要俾翻我老公，知唔知啊？畜生！你咁多嘢，咁多姿整，咁多嘢扭曲你係講啱你嘅腦所諗嘅嘢，你個畜生！屌你祖宗18代，屌你個老母，屌你個家姐，屌你個細妹，叫臭閪！屌你老婆個卡爛臭化閪！黑衣黑網台黑衣畜生！屌你老婆個爛臭化閪啊！聽唔聽到？你個老婆隻臭雞啊，都有人請你㗎，你有鳩資格娶咗咁嘅爛嘅臭貨咩？臭貨都冇資格娶啊！人哋請你嘅啫，人哋用完用剩㧬俾你使嘅啫。你老婆個臭閪，嗰個仆你個老婆俾人用就㧬俾你嘅啫，請你屌嘅啫，你老婆個臭閪。係啊，即係送上門啊！你講幾賤嚇佢老婆。你老婆嗰啲俾我都唔會啊！睇見咧食飯都食唔落啊！個人格又衰。你老婆挨佢屌㗎，我送上門㗎，嗰個3隻狗個閪呢個老婆。係啦，人哋用完用仲俾用剩晒，俾佢一筆垃圾佢收嘅啫嘛佢。屌臭佢老母3隻狗。嗰個嗱，食黑嘢，我淨係食蝦頭。 3隻狗。咩3隻狗？上次你生日又話你冇蝦食哇！嘅。一隻蝦有肉有頭噶嘛，你淨係睇到食蝦頭。上次嗰5隻蝦嚇。唔係。我老公搣3隻俾我食。食3我食2隻。我留2隻佢食嘅。咪啦。係啦。死黑嘢3隻狗。咁係5隻蟹，咁係5隻蝦，咁梗係我食多隻冇乜出奇啦，係咪啊？楊老婆食天公地道噶嘛。係咯。你黑嘢，你老母臭貨。我老公仲話5隻俾晒我食添，但係我要佢食2隻啫，係咪？祝你老婆講到咁嘅，係咪？我係咪有個人幫我減輕下、分擔下食多食去佢，我仲唔使食咁飽啦。我講，你個冚家鏟黑衣3隻狗，你冇嘢㗎，一味踩我老婆，邊句好㗎你？你踩我冇所謂，踩我老婆，我踩你老婆啊！你老婆生意興隆長板響啊！你老婆好生意啊，成晚長板領白能響啊！識聽我知道你老婆做邊行啦。唔使講佢都係啦。你老婆生意興隆長板響佢真係咁奸狡啊！奸狡，你成日踩我老婆。奸詐。你第日你啊，我忍住，而家忍住，第日你嗰3隻狗嘅屍體啊，第日抌落鹹水我哋餵鯊魚㗎。嗰啲3隻狗啊，餵鯊魚啊，第日講嘅係3隻狗嚇。係3隻狗啊！剩嘅魚都唔好俾佢食。唔係人啊，唔係人啊，3隻狗啫。嗰啲狗屍餵鯊魚啊，第日一味將我老婆嚟踩。好啦，老公唔好怒氣啦，食嘢啦。我踩你老婆得唔得啊？即係咁，我踩嘢巴你又嬲啦。呢啲原子。佢係對我哋滾陣殺字。咪咯，滾陣殺字。成日嚟為我哋上鬧佢，全家祖宗18代都得啦。唔係。你個冚家產，你死黑啲！你唔去為人，唔去搞人，人哋點會鬧佢咧？我入晒腦嘅。佢嗰啲咁白痴，咁即係有精神分裂嗰啲黐線佬，又有心理變態啊！佢入青山就啱佢啦。佢跟啲死黑衣3隻狗收咗人錢嘅。收咗黑錢嘛？收咗你黑錢嘅，收咗人錢，做晒黑心事嘅嘢。係啊。我知道晒㗎。佢老母臭貨。係啊，要佢埋單。係叫佢埋單啊！講多啲啦！你講多咗我老婆嗰啲一經過成日行住我刪咗，我最憎聽到你把死人聲。人哋一條線想食新鮮啲攞翻嚟，又話偷翻嚟。
其實幾時食先幾時你老母臭貨。煮啦，先幾時湯啦，因為又話由人哋幫手湯嘅，點解唔咁我唔識湯匙㗎啊，即係偷咁啊！我以前做邊行嘅？我以前做熟食㗎嘛，湯匙啊，我湯啦，我識湯。咁癲！啊！你個老母嘅臭貨你真係。嗱，我玩埋你老母臭貨，你又嬲啦！你成日踩我老婆點啊？講嘢。嗱，佢祖宗18代都仲得啊！撲你個臭雞你真係。咁賤格嘛，個口咁賤冇積筆嘛。我少你老母個臭貨。嚟搞我哋，又主持人嚟害我哋，主持人又害我哋。你收邊個嗰份人嗰啲錢，我知道你收過邊個啲錢㗎啦，知道晒，我 check 到晒㗎啦。你咪知道咗，你瞓得唔中嘅。但又想知道邊個咧揾嗰條泄氣？我知啊。幕後老細邊個啊？知啊。我哋未行到嗰一步嚇，見睇你哋識唔識收手啊？因為佢泄露咗嘛，佢暴露咗嘛，有老細指使佢，話冇提佢老細名添啊！啊，姓劉嘅嗰次咪爆出嚟咗咯。係啦，佢老細係邊個我知啊。我哋一直都知道係有，佢背後係有人指使嘅。如果唔係，佢冇咁樣搞我哋嘅。所以係啊，果然係我預料中事，係爆咗出嚟。係，我有好多自己人幫我跟緊條線㗎，呢個好得意啊！佢有乜咁係權利人哋租地方？又去搞嚇，又成日去封殺追擊。如果冇受人指使會咁啊！做人就發展自己事業，關佢咩事咧？每一個人都有人權噶嘛。佢係泛民啊，佢哋每一步都喺度觸犯緊法律。我預咗佢㗎啦，我就係搞犯緊法。你踩個門，踩到我門口嗰度，我識得話，我識得發圍㗎我。佢阿媽臭貨，我唔嬲嘅。你話我啲武功假嘅，係啊。你人哋真嘅，你話人假，你嗰啲假係話真㗎嘛？我知㗎。係啊，佢啲狡猾分子啊，搞事分子。係啊。社會暴亂就嗰啲口就係咁即係禮橫嘴曲，即係好奸狡好蠱啊！你一般人應付唔到嘅，你捉唔到佢嘅，知唔到佢嘅陰謀。你個死企圖，你個死生意狗啊！我第一如果有機會撞到你咧，衰人死人，你嗰啲咩黑網台搞事分子嘛？嗱，我嗰度就咁樣嘅，嗱呢隻茶居咁樣嘅，喺青田嗰度高到不得了，2倍呢個茶居咁高啦。死黑嘢！呢個係好生低隻狗，呢個茶居係大茶居嚟嘅。生咗個死眼睇下啦！你老母個臭大貨，茶居嚟㗎。你老母個臭貨生個咁衰人出嚟，咁我鬧你老母鬧錯啦啊！你唔激動反我鬧你啦。呢度好多嗰啲嘢食，嗰啲大士菠蘿啊又平喎，呢度9個9喎。又揾人跟蹤我哋。哇！呢啲金骨超大嘅。你揾人跟蹤我哋，你唔好累死人啦！你自己親身出馬好啦。係啊，佢又唔親自。唔親啊！你而家親自出馬，你累死人啦！揾人跟蹤我哋。扮嘢喎，佢又係指使人喎。咪啊！嗰啲人所以咪揸人咯，人渣啦。佢老母就臭貨嘅真係。我但係捉到我喐碰到我咧，我親身出馬做咧，我唔會餵屎你食，我就街市買條線由你個喉嚨嗰度放喺度，成日捐入你個身嗰度，你送條線你食，唔使湯嘅，買條生馬，你擘大個嘴，滑潺潺喺個喉嚨嗰度捐入去。啊，老公。夠啦。好有智慧啊，係啊。好過餵你食屎。成條線俾到伸晒落肚。嗱，開始講。係啊，請佢食線嚇。就成條線搶晒去食炸醬。Good idea。好主意，好建議。嗱，線係平咧，整條細條嘅過山烏補品嚟嘅，一樣邊樣俾你食。係啊。呢條小人全部係奸詐小人。你老母個臭貨真係！你個老母成日俾人話，由你賜俾佢㗎，你賜俾你老母㗎。
佢係玩到我媽媽又嗰個衰人，我早就標誌佢係搞事分子、社會毒瘤啦，我早就備註咗啦。你人，我信你諗我咁糊頭咁蠢嘅咩？你有幾多人俾我已經備註咗，你唔知㗎？你梗係唔知啦。我聽佢問嘅，食咗嗰啲咩陳皮會唔會好似餡白咁樣七街粉啊？麥當勞咩南文麥當勞啊？佢老母嘅講呢句話我都完全即刻標籤佢為係即刻佢我就備註咗佢係搞事分子、社會毒瘤啦。麥當勞講呢啲你話我中粉會唔會講呢啲嘢啊？所以喺我面前扮咩中粉啊？我早就知道佢係一條撲街嚟嘅，條人渣嚟㗎啦。乞兒三支揀，我招翻個簽紙㗎。你佢嗰度有佢啲保安喺度嘅。冇使同佢交代。咪就係啦，你累死人嗰啲個部門啲人啊你啊，撲你個臭街，死乞兒，你老母臭貨。係啊，最賤佢話個保安佢話早2日啊，聖誕節嗰時候嗰幾日咧。佢咪好想知我哋喺邊嘅咧？喺邊嘅咧？佢作出呢啲嘢喎，佢乜出呢啲嘢話，都人哋保安話同佢通電話話你係屈蛇喎，你腦出邊個保安講嘅嚇？咁保安都有事啊！佢你都累埋佢㗎。你累死人啊！死乞兒！作得就作，撲你個臭街！咁賤格！死乞兒！祝你老婆生意興隆長板響啊！祝佢生意興隆啊！你老婆一直就係呢啲嘢㗎啦。佢嗰條咪係嗰啲咩啊？人哋講嗰腦殘，做咗人腦殘都唔知啦。佢唔知幾多金錢底啊佢啊！已經屌佢老母個臭貨啊！屌啊！又睇死人哋阿豪生要咩啊？有咁有料又唔使去麥當勞個嘢咁樣，人哋中意去麥當勞。中意啊！係啊，喺麥當勞嗰度坐唔得㗎。熱鬧過一晚，熱鬧又一晚。你好中意麻煩人啊！有啲人啊就話請佢去嗰個咩島啊，半島啊定係咩島啊？明島啊！嗰個高級酒店人哋都費事去啦。你估承受人哋人情好好咩？貼緊俾人哋添麻煩，嘥浪費人哋嘅錢，要人破費，好安樂咩？係啊，咁黐線嘅。應該死乞兒啊！冇老婆咁拖紅你啊！你揾到錢，呢度猛踩。邊識感恩，半點感恩。邊識感恩？你個冇你個冇。所以佢越唔識越好啊！我真係心裏鼓掌㗎。佢做人越唔識感恩咧，越係證實個天會做嘢嘅，越係一個真徹底係衰人渣嚟嘅，知唔知啊？你老母臭貨！佢一旦識感恩咧，嗰啲人咧，任佢壞唔會壞到邊㗎，真係㗎嚇，真係㗎。一個人會喊，會感恩嚇，性感嘅人、感性嘅人，一定係好人。點解當初嗰個畜生嗰個畜生風啊咁撲街啊扮喊啊扮我屈佢乜啊啲死人渣嚟㗎啦佢佢自己都講㗎，自己都爆啊，即係扮喊嗰啲係扮啲咁啊，你知唔知㗎？係啦，佢都要嗰啲恐怖分子啊，嗰啲衰人啊，嗰啲狠毒心腸嘅賤人啊！卑鄙小人就係得個扮咯，真正睇到啲咩事會觸動到喊啊，會感人睇到世界上發生啲好人好事嘅事，即係會感動喊咯。佢係只會食壞人啊，咪扮喊咯，拖佢坐監。我睇佢幾時天收嘅啦。嗰啲唔會行得幾耐㗎，嗰條路佢唔會行得好耐嘅。有時個天老嘅命啊！係啊！佢越狠一個人，我越開心，因為我知道呢個人冇得救啊！個天一定唔會放過佢啊！遲終有報應啊！係啊！個死乞兒咁生壞曬啲污糟錢，好有好報啊！收咗人錢㗎嘛，未報即係時辰未到啊嘛！人就交代佢，專門搞我哋兩公婆，我知道㗎，有人佢收咗人錢，俾心機啊！俾心機做啊！又實，仲有啊！我老公以讓你
打擂台你做咩縮燒啊？啊！你揾我哋做流量，你唔係話營養乜乜咩？我哋尋晚同你講營養啦，你又縮燒等我約好晒呢嗰啲人，啊！呢個就冇減肥雷碰你臭雞貪生怕死。呢度我走去同啲來邊同廚房攞對棉嗰啲筷子夠長啊！你聽話攞筷子，同佢借對筷子得你老母個臭閪啊！夠長啊！棉嗰啲筷子啊，插入你老母個閪嗰度啊！你老母插入你老婆閪啊！借啲粉水落你老母個臭閪嗰啲西洋菜啊！你老母乞兒人應樣，你老母實嗰粒水就調轉硬我，粒水啊！仆街個字都讀錯。咩粒水啊？掠水啊！你臭雞識唔識啊？攞我哋做流量咩？屌你老！掠水係嘛？佢就掠水啊！粒水。乜呢人講嘢啊？粒你老母個閪啊！簡直都唔係人啦！講個字都講錯音啊！咩粒水啊？粒水粒你老母個閪，知唔知啊？粒你老母個閪啊！乞兒掠水啊個掠字啊！係啊，成日借我哋高橋借我哋做話題，掠水，掠粒呃人課金，呃人流量，撲佢臭街，即係一啲人性都冇。預咗約你又唔理，應戰啊嘛！假新聞啊，應戰啊！撲街！我約晒我啲人㗎啦，準備搬禮㗎啦，睇下你點樣贏法啊！啊！你又話又唔有我老公揀人選，咁我老公揀中你啊！我哋有緣分啊嘛！你成日講嘅嘢多啊，想見面啊，知唔知啊？好想見你面啊！我準備同你打擂台㗎啦，簽生死約㗎啦。哦，你冧咩水啊？掠水啊！粒水粒你老母個閪啊！粒水屌臭你老母乞兒，屌你老母少嘅，屌埋你老婆添。你有乜本事先？房屋署冇證冇據，佢係冇本事收我哋個屋噶。我請問下你呢啲仆街賤人，你有乜嘢本事先？你有本事你嚟收啦！房屋署冇證冇據，佢就係冇辦法收到噶啦嚇，同你講，一定收你老母契臭西。你講親收屋，佢就懟你老母，收你老母契臭西。仆你個街！仆你個街，收皮啦！你老母做雞生生有呢啲種類咁變態嘅，你話是啊？大家退出冇留言喎，你翻去你老母個閪度生過啦，賤黑粉！翻你老母個閪度再生過啊！真的是。冇撞到我。起兩兩個底，我都未算賬啦，我都算啦，我都盡量忍啦。你啲仆街好多人起我底，我都盡量忍你啦。即係你啲都係畜生嘅所謂，都係嘛冇法律講嘅冇道理可言嘅人啦。嗱，我有得嚟係咪啊？有得你搞係嘛？你又成日屈兩人個1400蚊，你屈兩人詐騙，仲要逼我捐。見你老母個臭閪啦，叫你老母個閪嚟插啊，畜你個生啊！仆街乞兒，病菌乞兒，你就嚟病㗎啦，你就嚟。你又去報警啊？話我講插你老母個臭閪，你報警啊，畜生閪！我請你報警啊！嘿，佢老母個臭貨插咩？插唔過嘅，生個臭嘢出嚟，唔好插啊！佢老母個臭貨唔插得㗎。攞茄子攞青瓜插啊！係啦，審查撳釘喺佢老母臭貨嗰度啦，咁所以佢生你咁嘅堆人出嚟。